個個讚我 like， 有手指都希望俾人讚佢 like 喎。我就係呢個指紋大師 Ellen 啦。原來咧我哋咧10隻手指咧天生就好似咧一個說明書咁樣喎。10隻手指連絡10個唔同嘅腦區。如果你早啲知道的話咧，就早啲開發你嘅人生，就好似咧你嘅 smartphone 同埋你嘅電腦一樣。預早知睇說明書的話咧，個功能都會多啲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咧人類分為咧呢個7種唔同嘅性格㗎喎。有啲咩性格咧？睇睇先。有呢個叫獅子型啦，有呢個叫貓仔型，又有呢個叫 monkey 型，又有呢個叫小狗型，有牛型，同埋有呢個叫孔雀型，同埋加埋呢個叫做倒轉諗嘢叫蝙蝠型。咁如果想知道咧，你睇下點樣情侶當夾、親子去夾，又或者上司、下屬、同事、拍檔一齊咁樣夾的話咧，咁你就唔好錯過我哋2015年最新就嚟推出嘅叫做7隻唔同型格指紋學啦。咦？如果想知道咧要點樣同你身邊嘅人一齊咧對下嘴型唔同一齊夾的話咧，記住嚟我哋嘅星呢網一齊嚟學啦。